日咧係同大家講咩 topic 咧？就係大家不停係咁問我嘅 O 型腳啊、X 型腳啊或者 XO 型腳點樣去醫翻好？咁可以好失望咁話俾大家聽，係冇可能醫得翻好晒嘅，因為其實呢個係我哋骨嘅問題啦。不過其實都有啲方法去改善啊，或者係令到佢唔好惡化，令到我哋膝頭哥會痛啊等等。咁我今日咧就請咗兩位嘅人，我請佢哋出嚟先，出嚟。係啊，我係人嚟㗎，係第一個人喎，君馨。係啊，第二個人袁美。係啦，係君馨同埋袁美啦。咁其實咧，我發覺點解我請啱人咧？因為我發覺我哋三個原來係唔同嘅腳嘅，我哋企直啲俾大家。係啦，咁啊袁美咧，其實佢有少少 XO 型嘅，咁你就係咧，佢其實有好味啊你。係啦，一隻手指係正常，但係佢嘅膝頭哥其實唔係開，但係佢開嘅係佢嘅小腿，佢有少少打開咗，但係其實佢隻腳算直嘅，只不過我係如果真係執到好正嚟講咧，佢就有呢個問題。咁我就係 O 型啦，我以前咧係我哋。但係你可以擺個拳頭喺嗰度嘅喎。係啦，咁但係而家咧我就唔會嘅，即係我而家企嘅時候咧，其實我腳咧係好識得合埋嘅。咁其實係我透過做咗好耐瑜伽啦，咁同埋咧都係即係保持雙腳嘅一啲柔韌性啦，即係我嘅肌肉嘅柔軟度啦，同埋力度啦都有啦。咁同埋仲有少少嘅秘密啦，同大家分享。咁啊 Grace 咧，佢好明顯佢係 X 型嘅。係啦，我以前做 X 過而家，以前咧呢度因為肥啲啊嘛，咁呢度係更加脹，跟住啲小腿咧，我以前個肌肉係尖尖地出嚟㗎，可能佢附託緊好多個力啊，因為佢個膝頭哥向入啊嘛，係嘛？係，所以咧其實我今日就會同大家好詳細咁解釋晒啦。OK， 好，即刻開始。好。咁喺講改善嘅方法之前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千祈咧就唔好喺網上面咧就真係覺得做完一個月嘅教學，例如幫你醫好 X 型腳、O 型腳，咁其實係冇可能嘅，因為我哋嘅骨咧其實係即係關我哋大部分都係因為我哋骨生成嘅問題，或者我哋從細嘅習慣，好中意咁樣坐㗎，幾舒服咯。係啦，咁呢個需要你咪 X 型腳咯，因為你嘅膝頭哥長期慣咗。我完全唔覺得呢個姿勢坐得舒服，我係都唔中意咁樣，所以我都係會係咯，咁樣坐真係啊，係咩？我覺得好舒服喎，我反而成日咁樣好似得嘅，坐唔耐好緊啊。唔係咁，你哋咪應該係 W 咁坐，你咪轉翻咯，係嘛？唔係，因為我同大家講咧，其實咧，如果咧單從地講肉啦，咁我哋唔講任何骨骼啊，任何嘅問題，其實咧 O 型腳咧係應該要收緊我哋大腿內側嘅肌肉，去放鬆我哋大腿外側嘅肌肉。係啦，咁而你係 X 型腳，你係應該放鬆你大腿內側嘅肌肉，而去收緊你大腿外側嘅肌肉。不過呢個係真係一個好純粹嘅講法，咁而每個人嘅構造都係唔同嘅，咁所以咧就唔可以即係點講咧，一個道理就去晒所有嘅人上面，係啦。咁因為你企起身，你睇下，佢係阿 Grace 係 X 型腳啦。我仲以為我要收緊呢度咧，放鬆呢度添，但係如果放鬆呢度咪掉出嚟咯。你係如果你呢度太過放鬆嘅時候，你呢度咪冇力咯，冇力嘅話，你呢度咪 jam 咯。咁你收緊翻你大腿內側嘅時候，佢會 support 你大腿外邊膝頭哥嘅位置，咁你變咗入邊就冇咁大嘅負擔。咁所以你入邊拉鬆咗嘅時候，佢就可以多啲力落去你嘅膝頭哥。其實正常嘅講法係咁樣，不過每個人都唔同。即係例如咧，可能Grace 係有通常 X 型腳嘅人都會係有少少盤骨前傾嘅嘛。係啊，我成日都係咁㗎。係啦，咁所以咧，佢骨盤前傾咧，佢個你試下放鬆，係啦，咁佢個腹咧又會突咗出嚟，咁佢隻腳咧又會向咗後嘅喎，佢嘅小腿。咁但係亦都有 O 型腳嘅人都係咁嘅喎，咁所以就每個人都唔同。其實我覺得講到尾咧，大家係要 balance，即係大家嘅腳嘅拉筋係大髀外側、內側啊，我哋小腿啊，所有肌肉要拉鬆啦，亦都要識得收緊，係啦，咁先有一嚿靚嘅肌肉，咁我哋個人先會 balance，咁我哋嘅膝頭哥咧先冇咁大嘅壓力。咁亦都有啲簡單嘅一啲運動咧，其實係可以幫助你哋嘅。X 型腳同 O 型腳都可以做㗎。咁就係咧，好啦，完美示範啦，企起身，將個腳慢慢行向前，坐落去，做一個無影凳。好，你要夾住個 block 嘅，收緊佢，夾實佢。係啦，就係咁，hold 住喺度，係咗幾耐啊？完美小姐得3秒啫已經。我要同自己講，我要 hold 幾耐？如果一開頭可能1-2分鐘啦，
咁你就喺度。咁我會之後你要貼住埲牆。係啦，跟住慢慢上翻嚟。我就唔可以翹劈劈。唔可以，貼實成個背脊。OK。再落去。好，咁可以做3組，每一日都係咁樣做。咁佢就練緊入邊嗰啲肌肉啦。係啦，唔係，其實佢係練緊佢成隻大腿、小腿嘅肌肉。其實你哋都要強化翻你嘅大腿、小腿嘅肌肉。就正如啲人咧跑步會膝痛，其實就係因為佢嘅 muscle 唔夠。咁所以膝頭哥個壓力好大，就係咁啦。上翻嚟。OK， 你都可以做呢個嘅。我呢個都可以做嘅。係啦，但係記住我哋嘅背脊一定要貼實喺埲牆度。我哋嘅腳趾指向前，唔好向外，唔好向內。因為 O 型係好容易將隻腳掉出去嘅，咁所以我哋夾實緊要啲。好，慢慢上翻。係啦，呢個運動其實講真咧係唔容易嘅，係但係睇都容易咯。大佬你而家改緊你嘅骨型喎，你唔好諗住係。其實佢應該唔係話改嘅骨型，係增強個 muscle， 令到佢嗰個骨冇咁大嘅壓力，冇咁多負托。係啦，冇咁多負托，咁就令到你嘅 muscle 可以支撐起你隻腳多一啲。係啦，好，跟住我哋咧就會有個方法。咁呢個方法其實我每一日都會堅持嘅。咁當我堅持咗而家2-3年嘅時間啦。咁其實我而家腳型咧改善咗好多，咁所以我而家先夠膽同大家講，因為其實大家真係叫我拍咗好耐，叫我買咩 O 型腳、X 型腳，我一路都唔夠膽拍，就係因為加埋我哋嘅鼓勵。好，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開始啦。咁用你比較明顯，因為你 X 型腳，咁比較簡單。綁住你係咪啊？係啦。因為阿 Grace 咧佢係 X 型腳啦，咁所以咧佢嘅膝頭哥咧係向咗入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將個 block 放喺我哋嘅膝頭哥個位置。OK， 係啦，跟住之後咧，唔係講少啊，個 block 咧咁高咧，佢已經都夾住呢啲肌肉咯，我可唔可以擺低翻少少㗎？可唔可以㗎？定係都唔得㗎？係唔舒服嘅。唔可以。係要你唔舒服。我要面對呢個現實㗎啦，我要改靚你隻腳。跟住之後咧，我哋揾條繩。其實自己都可以做到嘅，咁就係綁喺你嘅小腿出咗去嗰個位置，最出個位置，好，然後綁住一個圈。咁你話紮幾實咧？如果一開頭你真係覺得好辛苦，其實唔需要紮起實，因為你會好快放棄。個樣 ，OK。我未痛啊！紮肉未痛，我係驚啫，未見過隻腳咁樣。係啦，咁我哋咧就綁咗條繩啦。好，有幾實 ？O 唔 OK？都 OK 啊。係嘛？開頭你就係咁樣啦，開始先。因為你係 X 型腳啦，咁所以咧，你咧係呢個骨盆咧，其實都係推咗出去。哦，係。咁所以咧，而家又要紮住嗰度啦。係啦，真係紮肉喎。係啦。咁你都笑好多中國人話咧，呢啲個 hip 帶咧係生仔好容易啲喎。係。睇下你點樣 hip 帶啦。你試下啦，將來可能真係容易啲嘅。我梗要調翻轉條繩，點解咧？因為咧，當我哋咧有一條繩咧拉咗去嗰邊嘅時候，我哋呢邊骨係咪推咗過去？呢邊都會跟住推咗過去。係。咁所以我哋另一條咧要調翻轉。要拉向呢邊 balance 翻。係啦，balance 翻你個骨。咁呢個方法咧就係最安全，亦都唔會傷害到你自己，而去對付我哋輕度嘅一個 X 型腳或者啲感覺啊！而家冇啊，其實我係多脂肪同埋多肌肉啫個大髀。你見到嗰個喐動好似好大，但係因為可能同埋我細個係跳遠，OK， 同埋係跑短跑啦。係啦，就係咁。咁你就可以慢慢咧，跟住自己折磨自己。係啦，而家好好喎，即係其實呢啲咁嘅時間咧，最啱就係煲一套劇啊。係啦，跟住咧就到魚尾咯喎。好，我都要紮。係啊。你以為啊？魚尾呢個 case 咦？做乜佢紮嗰個，我紮啲舊嘅？係啊。魚尾嘅 case 因為有少少複雜，佢係 XO 型嘅，咁所以要 depends on 你係咩型。如果你 O 型嘅好簡單，你就係擺個 block 咧喺呢個腳眼，即係嗰個腳眼嘅位置啦，然之後綁繩喺個膝頭哥嗰度。係啦，咁跟住再綁我哋嘅大腿啊、小腿3條繩就 OK。咁因為咧魚尾比較複雜，咁你就擺張氈喺中間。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就會綁住魚尾最出嗰個位置係邊個咧？係邊度咧？就係我哋小腿肚嗰個位置啦。因為你膝頭哥向內啊嘛，但係你個小腿唔知點解係突出去。係啊。咁所以我就係話俾大家聽，其實唔係複雜，係每一個人個結構都唔同。同埋會唔會細個你培養嗰個會，動作你嗰個動作姿態，即係好似你咁，我係細個中意掉開嚟坐，咁你係舒盤腳坐。係啊，舒盤。咁啊，日本人你睇下佢係好中意跪啦，咁所以佢隻腳就變咗咁樣。
我係有少少 O 咯。哦，佢都係 O 㗎。係啊，好似成日貴㗎，喺日本嘅時候。咁呢啲都會有影響，係啦，咁你就係咁樣綁住啦。哦。咁但係我唔需要做任何嘢㗎。唔需要。哦。都舒服係咪？都舒服啊，但係我係咪要用力推佢哋？唔使，都唔使。係啦，咁其實係要綁緊啲啫。如果你仲係 OK 嘅話，都 OK 㗎。反而我哋要放鬆，俾呢一樣嘢去做，佢要做嘅嘢，唔係我哋自己逼。因為其實如果你去睇骨科醫生啊，或者係你去睇物理治療啦，佢有啲好簡單嘅動作你可以去做啦。咁但係咧，其實佢都係去可能揾啲嘢承托翻你隻腳，令到你個骨咧慢慢可以去翻一個正常嘅位置啊。我哋大家都係粗暴弱智啊！我哋係中意虐待自己嘅人。好，跟住我哋可以拆翻去啦。好，咁我哋仲有最後一個方法咧，我都會建議大家去做嘅。等陣先。我有係啊，呢啲我又係好將自己分解翻出嚟先。分解先。等等啊，有啲棘手啊分。咁大家可以用啲細啲嘅橡筋尺，唔使呢條咁大，因為我而家臨時又急滾啦。OK，好，我哋用魚尾嚟做一個示範先。咁當我哋咧係 O 型腳嘅話咧。你係要瞓喺度嘅，我要瞓喺度，咁係啦，瞓喺度係啦，瞓落去地下，係啦，然之後咧，將我哋嘅橡筋箍喺我哋腳嘅位置，打開腳，打開我哋盤骨嘅闊度，好，跟住慢慢將我哋嘅腳趾兩隻腳趾向外旋 ，yes，就係訓練呢個，好，瞓低 ，OK，我 feel 到我 pat pat 勒緊咗，係啦，好，再嚟，所以收緊個 pat pat 啦，係啦，再嚟 keep 住做，哇，正啊，係啦，打合翻埋。咁呢個其實咧就訓練翻我哋嘅膝頭哥旋轉個能力，因為某程度上我哋嘅我哋嘅 X 型腳或者 O 型腳咧，都係因為我哋膝頭哥嗰個旋喺個唔啱嘅位置，咁呢個就係可以強化翻佢嘅膝頭哥啦。咁亦都可以移翻去個啱嘅位。好，咁啊日日咁樣 keep 住做，keep 住做，係啦，可能做10幾日、20下咁樣。我有問題，咁我用力嘅時候，我其實係用咩位置發力嘅？其實冇話用你嘅腳趾得㗎啦，你一用腳趾嘅時候，你膝頭哥已經係我哋去運動緊㗎啦。Do you feel it? Yeah。係。咁咧你 X 型係比較麻煩喎，除非你要擘大喎。係啦，係 A 型。我要俾你掹呢邊啦。係咁啊！你掹呢邊啦。哦，係啊，你想睇先？係啊，你就係要咁樣咯。係。但係橡筋咪好啲咯，跟住我就要咁樣咯，即係向外。係啦。咦？呢個幾好。呢個就係訓練翻個膝頭哥內側嘅位置。不過就最好兩條都係橡筋咯。咁但係我哋要瞓喺度咯。同埋你要去綁，即係揾屋企綁兩個擘開嘅。所以都比較複雜。好啦，咁啊呢集就差唔多啦。多謝 Coffee 啊，學到好多嘢。咁如果我咁樣日日做，究竟幾時會開始見到效果咧？其實咧，你咁樣做啦 ，keep 住做，我諗1至2個月啦，日日你係 feel 到，首先你會 feel 到膝頭哥冇咁大壓力先，然後你會開始 feel 到你嘅形狀係有少少改善，但係其實大家一定要再配合運動，就係要幫你嘅腳去增強 muscle， 亦都要識得拉長，就係一個靚肌肉。咁係幾方面嘅配合，咁你先會有改善。最好會着埋鞋墊 ，OK？ 咁你就真係會有一個改善喺度。咁就唔係單從一個例如拉筋或者係訓練肌肉嘅方法。即係鞋墊啦，係啦，運動啦，加埋呢個拉筋啦，加埋呢個橡筋繩啦，綁腳。係啦，幾樣嘢咁樣加埋一齊。好好啊！同埋你之前咪話我哋要練邊嚿肌肉嘅？係。咁其實你都好多 video 可以已經教我哋，係啦，可以練外側個肌肉，練內側個肌肉，都已經勁多 video 俾大家睇㗎。拉筋都好齊全嘅拉筋，所以大家可以跟住一齊做。好啊，拜拜。